Hello， 我係 Anna， 咁我係15到16年 Outreach Classship 嘅同學嚟嘅。咁其實當初點解會揀 Outreach 呢一個 Classship 咧，又真係冇諗太多嘢，只係之前做 Outreach Volunteer 嘅時候啦，咁就覺得呢一個活動的確係幾有意義嘅，而且喺同老人家傾偈嘅過程裏邊啦，發覺自己係真係可以運用到自己學過嘅知識啦，可以幫佢解答一啲問題啊咁樣。咁有一個個案都令我覺得幾深刻嘅，就係有一個婆婆啦，咁佢仲有失眠嘅問題，佢困擾到咧，甚至係問我可唔可以食某隻止痛藥咧，去幫助佢瞓覺咁樣嘅。咁一開頭都以為會唔會係好似其他老人家一樣啦，咁就其實失眠喺佢哋身上都係好普遍嘅啫。咁後尾先至傾下傾下，發現咧原來佢失眠咧並唔係因為佢生理上嘅問題，而係因為佢有一個相當嘈吵嘅鄰居咧，就住喺佢嘅樓上。咁佢夜晚就成日乒乒乓乓啦。有次咧，呢一個住客咧，甚至將糞便咧就掟出佢窗外，咁最後嗰個糞便就落咗去嗰位婆婆嘅盆栽上面。咁呢件事俾我體會到嘅係，有時候我哋諗一啲個案嘅時候，唔可以諗得太簡單咯。即係我哋唔可以就係因為我哋以為呢個問題好普遍嘅，所以做每一個人都係咁樣嘅原因而發生。有時候我哋都要睇翻嗰個病人佢自己嘅居住環境啊，佢自己嘅個人嘅能力啊，佢嘅諗法啊、年紀等等，而去作出一啲嘅判斷啦。另一方面，其實我哋會唔會諗嘅就係行多一步，即係除咗喺藥物嘅知識上面，我哋都仲可以有其他嘢幫到佢咧。例如真係問多佢一句，究竟呢件事點解會發生啊？或者會唔會喺其他健康知識教育啊，或者同社工合作嗰方面都可以幫到佢哋咧。我相信呢個都係我將來想繼續進步嘅事情啦。咁我覺得喺 Outreach 裏邊咧，我學到最有用亦都係令我覺得係最有價值嘅一樣嘢，就係佢會不定提醒我依家所面對嘅並唔係一張紙啊，或者只係一個病、一隻藥或者一個藥物嘅問題，而係喺我面前嘅其實係一個活生生有血有肉嘅人。佢哋其實會有唔同嘅諗法啦，會有唔同嘅感受啦，所以就變咗令到佢哋喺食藥方面啊，或者去做出一啲控制佢疾病嘅計劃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唔同嘅顧慮。咁呢樣嘢係令到我覺得印象好深刻嘅。即係有時候我哋睇嘢唔可以就係睇表面，或者做就係諗點解呢個人佢唔食呢隻藥咧？我哋反而係真係要從佢嘅角度出發，會唔會係佢嘅屋企環境有問題咧？會唔會係佢身邊其實冇人提佢食藥咧？好多嘅事情啦，都會影響到佢哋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喺裏邊學到最好嘅一件事情。